劇集《非常平等任務》實況劇係取材自真實嘅歧視個案，深入淺出咁介紹本港嘅反歧視條例。劇名《網絡盲點》。本劇內容係關於對視障人士嘅歧視。主角歐錦棠飾演失明人士阿 Cam， 即係李先生；郭耀明飾演利達動力公司負責人郭生；陳翠萍飾演公司嘅職員 Alice。劇情簡介：失明人士阿 Cam 經常瀏覽網頁，同埋同人喺網上嘅討論區以文字傾談。阿 Cam 向平機會投訴利達動力公司嘅網頁未能夠配合失明人士使用嘅特字顯示解碼器，令失明人士冇辦法好似普通人咁樣閱讀同埋享用當中提供嘅優惠。調解過程中，被投訴公司提出為弱視同埋失明人士列印優惠券，但係阿 Cam 唔接受，要求公司改善網頁程式以達至和解。被投訴公司嘅郭生覺得阿 Cam 搞事，非常煩惱，而郭生嘅下屬 Alice 開始嘅時候亦對阿 Cam 好不滿，不過仍然願意嘗試了解對方。阿 Cam 其實係希望藉此令大眾知道喺發展資訊科技嘅同時，要照顧殘疾人士嘅需要，令佢哋唔會因為身體嘅殘疾而被社會淘汰。繁忙嘅街道上面，戴墨鏡阿 Cam 講緊手機。喂，講翻部9500先，係咪真係玩贏咗個遊戲就有得送啊？喂，我講個網址嚟聽下。咪住，等陣先，講得。佢攞起錄音機放喺嘴邊。www.daydiscount. 喂，多乜鬼啊？喂，搞錯，呢個時候嚟冇電。阿 Cam 攞住手杖喺鬧市中同其他人一齊過馬路。劇名《網絡盲點》。阿 Cam 攞起公共電話聽筒，摸住屏幕，一對母子經過。呢隻變態公仔啦，摸到有個撳掣電話。阿 Cam 掛上聽筒。阿 Cam 返到屋企，細佬阿德坐喺台邊，戴住耳筒上緊網。佢故意輕手將杯放喺台面。阿德，你返咗嚟？哇，咁你都估到我冇聲噶咯？我聞到你陣除啫。阿德拉起 T 恤聞咗一聞。好細佬，咩啊？幫我哥上咗呢個網頁嘅。哇，咁多 dot 嘅咩嚟㗎？dot 嘅，你點錄㗎？係啊，後邊啦。誒咩唔係啊？一陣間先啦。寫緊網頁啊！喂，你冇得鋪路禮㗎。阿 Cam 放低錄音機行開，坐喺一邊。佢除低墨鏡，攞起電話，邊撳掣邊解開衫領。Hi-Tech Phone，有咩可以幫到你呢？我姓李㗎，我要投訴你哋公司嘅公眾電話。阿德望下阿 Cam， 我幫你接去有關嘅同事嗰度啊。喂，阿 Cam 倒水入杯面，喂，放入微波爐。喂，係李生，係我係 Marketing Manager Gary。我要投訴你哋嘅公眾電話。咁請問有咩問題呢？冇掣嘅，我哋失明人士點用到啫？你明唔明啊？一定要有啲掣突出嚟，我哋先用到。阿 Cam 亂摸微波爐嘅輕觸按鈕。公共電話咧係設計俾一般人士用嘅。哦，一般人士，咁即係話我哋失明人士就唔係一般人士啦，即係唔係人啦，係咪咁講啊？我用緊個 plan 係你哋公司嘅，我煲千幾分鐘一個月啊，唔知你個 plan 係咪設計俾我用嘅呢？唔啱我 cancel 咗佢啦，我盲嘅。盲人中心嘅電腦室，電腦屏幕顯示特惠嘅網頁。阿 Cam 觸摸連接電腦嘅特字顯示器。屏幕急速轉換優惠券版面，阿 Cam 皺眉。阿 Cam 同身邊用緊電腦嘅平之講：平之啊，係咩事啊？你試下上唔上到呢個網？哦，個網址幾多號啊www.daydiscount.com DAY 嗰個 day 啊。好啊，等我試下先啦。好啊。阿 Cam 企喺電腦旁邊打手機。喂 ，Honey。Honey 個頭 ，Cam 啊。點啊？我等緊電話啊！我今朝叫你同我上嗰個網頁咧。哦，個 dot 乜鬼嘢網頁係嘛？得啦，繼續啊！我中心上幾都上唔到嘅。好簡單。百里入咗嚟。機壞咗，係咁。梗係唔係，我試勻幾部機啦，次次上親咧都係 graphic 1、2、3啊咁。又要我啲專家做埋啲芝麻綠豆嘢。等陣啦。係咯，百里啊，你睇到啲乜嘢啊？咩9500啊？一部啊？百里見到雜亂嘅電腦版面。點會睇唔到嘅啫？你弱視啫嘛。佢緊翻啲碌，點睇啊？喂，聽
聽到啦，咁大聲做咩啊？阻鬼死你啊！咁耐都唔聽電話。 Sorry 咯，點啊？你嗰個 dot 乜鬼嘢網頁啊，由 graphic 造成嘅喎，特字顯示器點解到嘛？純文字檔就得啦。咁如果用語音系統啦？啲圖嚟噶嘛，點發音啊？你教我啦，唔通咁啊？得啦，我淨係想知道我到底上唔上到呢個 website 啊？唔係上唔到，係睇唔到。即係點啊？即係話咧，一般人就用到，盲人就用唔到。阿 Cam 喺網絡聊天室同 Kitty 傾偈，排擠，我忍唔住，我要去投訴。夾雜佢平機會投訴嘅畫面。有乜嘢回應啊？冇啊，佢哋話會跟進，同埋約個部門個頭出嚟同我傾咯。你啲同事點解要咁做啊？算啦，總之今日好黑。有個問題想問你好耐㗎。乜嘢問題啊？你係咪長頭髮㗎？係啊。有冇戴眼鏡咧？冇戴眼鏡。點解你咁問嘅？阿 Cam，我扶你過馬路啊！阿 Cam 回憶起一個長髮少女。以前有一個女仔，佢長頭髮，冇戴眼鏡，真係好人。佢對我好好嘅。佢係你女朋友啊？唔係，梗係唔係啦，我當佢妹咁嘅咋。百貨公司男裝部售貨員埋嚟。阿 Cam 啊，嚇？呢度7折，間條6折啫喎。間條嗰啲啊？係啊。咩事？阿 Cam 於是行去嗰邊，另一邊郭生同同事 Alice。人都係信唔過，佢啲嘢咧，你跟好啲啊。喂，條呔幾襯你啊？喂，聽過我哋係買禮物俾個客，唔係你 shopping 噶喎。買嘢俾 Ito 神，梗係買啲中國嘢啦，靚呔喎，日本大把啦。郭生一轉身撞到阿 Cam，發現阿 Cam 係盲嘅。唔好意思。哦 ，sorry 啊。啊，先生，麻煩你幫我睇下呢一件係咪中碼嚟嘅？郭生接過恤衫，望咗一眼。我呢件加大碼嚟嘅喎。加大碼。郭生拎另外一件衫俾阿 Cam。呢件中碼呢件。唔該晒你。唔使。阿 Cam 行咗幾步，又調嗰格嚟擺，平時嗰格明明擺中碼㗎。喂，睇出嚟個架，得㗎啦，得㗎啦，先生，呢度我好熟㗎，唔該晒。阿 Cam 繼續行 ，Alice 走埋嚟。啊，你都幾有愛心㗎喎。啲人又係嘅，明知咁多盲人出入，就冇將啲嘢亂擺啦，咪爭落嚟搞。郭生聽手提。喂，開咩會啊 ？Urgent？ 投訴我哋個網頁，啲盲人真係麻煩。Alice 同郭生對望一眼，平機會黃主任就李生嘅投訴啦，李達動力公司咧係有建議嘅，咁睇下李生啦，認為可唔可以解決到個問題？郭生唔該。李生表示上到我哋個網頁填唔到表，又睇唔到優惠券，我哋公司係表示遺憾同埋同情。咁樣李生係一位新聞人士，男同事遞優惠券俾阿郭生，而我哋公司亦都本住為社會大眾提供服務為原則。郭生行向阿 Cam， 所以我哋已經將優惠券印咗出嚟，免費送俾李生。李生，塞優惠券入阿 Cam 手。另外，我哋仲歡迎其他新聞人士上嚟我哋公司索取呢個優惠券。郭生，好多謝貴公司嘅同情，不過希望阿郭生你能夠明白，唔單止我睇唔到你哋嘅網頁，其他識弱同埋弱視嘅人都係睇唔到嘅。咁好簡單啫，連識弱同弱視嘅人都可以上嚟攞優惠券，咁咪得咯。咁即係話每一次你哋公司有新嘅優惠，我哋都要特登上嚟攞一張咁嘅優惠券，而每一次都要嘥時間同埋交通費咯。點解我哋唔可以好似其他人咁樣安坐家中就可以享受到你哋公司嘅優惠？李生，相信我哋郵寄俾你問題都唔係好大，只要你登記咗你嘅姓名同埋地址，咁咪得咯。好多謝郭生提出咁多寶貴意見，但係如果用郵寄嘅方式，咁即係話佢哋會掌握一份失明人士嘅資料，咁樣對我哋嘅私隱啊冇晒保障。不如咁，我提議你哋將個網頁改為純文字同埋黑白版，咁樣一般人同埋視障人士都可以睇得到。我哋會翻去向高層反映李生嘅意見，遲啲提供更好嘅改善方法。落到大門口，男同事講：搞錯，個盲佬要我哋改嘢就佢啊！冇嘢啊，而家係佢睇唔到啫嘛，唔係我哋唔俾佢睇喎，啱啱先？仲有啊，佢盲啊嘛，着到咁型仔要咩啊？濕濕地好懷疑。盲嘅就唔可以着好啲噶啦咩？阿威，我諗你唔使理佢。仲有我同阿莊律師傾傾，睇下點樣搞掂佢。你講夠未啊？
而家公司部署緊上市啊，唔想將件事搞大，對公司有不利嘅消息傳出啊！你明唔明啊？不如揾幫我哋做網頁公司傾下，可能有兩全其美辦法呢。網頁設計公司，你哋睇到呢啲咁嘅文字咧，嚴格上嚟講咧，其實佢並唔係文字嚟嘅，因為咧佢嘅 file format 咧其實係 graphics， 即係圖像。咁咧一般盲人用嘅特字顯示器咧就冇辦法可以解碼噶啦。咁點解你唔將佢轉做純文字嘅 format 啫？唉，你係要靚啊嘛！嗱，普通 text format 嘅文字咧就梗係冇 graphics format 咁靚嘅，咁實達唔到你嘅要求啦。郭生 Alice 同埋網頁設計員坐低商量。嗱，而家我哋公司有個中英文彩色版啊，再加多個純文字版同埋黑白版要幾錢度？咁錢嘅嘢梗係要問個老細噶啦，我哋啲做細嘅話唔到事噶嘛。不過咧，我諗你哋可以考慮多一樣嘢，你哋睇睇啊，就係呢圖像嘅側邊咧加上一啲文字嘅解釋，咁樣咧就可以慳翻唔使做多一個 version 咯。咁幾好喎！嗱，但係咧有限制嘅喎，暫時嚟講咧淨係解到英文嘅啫。好似呢啲咁嘅中文碼咧，特字顯示器咧暫時咧就解唔到碼嘅，得英文咋？都係唔好啦，因為嗰啲唔識英文嘅盲人用唔到，咁我哋又要改咪賺攞嚟搞。一於同我哋交呢個中英文純文字版同埋黑白版。Thank you for your business。設計員將玩具籃球射籃。幾多位啊？2位啊，唔該。 Alice 同朋友行入餐廳。其實你公司俾啲優惠出嚟，冇話唔俾啲盲人㗎，不過佢哋攞唔到啫嘛。你都講得啱，我哋又唔係要喺佢哋身上攞嘢，只不過冇俾啲利益佢哋啫。咁都算係歧視啲盲人。阿 Cam 同阿德背向 Alice 坐，聽到佢嘅説話之後，側向佢哋。我睇報紙而家有啲新發明，只要將啲晶片植落個腦度，盲人都可以睇到嘢啊。Alice 睄到阿 Cam 啦。雖然只限於黑白，但係將啲錢花喺呢度研究，都好過做咁多唔同版本嘅網頁。長遠嚟講又划算，又幫到佢哋啊！哇，勁喎，大佬！對面嗰位姐姐仔係咁望住你 ，Hello！ 阿德向 Alice 揮手。我認得佢把聲，佢係我投訴緊間公司嗰啲人嚟嘅。そうですか。我想知咧，佢係唔係短頭髮戴眼鏡啊？阿德再望 Alice 多一眼，喺阿 Cam 眼前揚一揚手。哇，勁啊，大佬！係喎。你估錯啦！逢親係短頭髮戴眼鏡嗰啲女士咧，多數都係潑嘅。哇！佢生過你係咁大手口？咁未至於，不過都係潑㗎啦。咁又唔可以一概而論，因為晶片移植呢個技術仲未好成熟，應該喺呢個技術普及化之前，盡量幫盲人爭取公平上網嘅機會。喂，啱啱講完嘢個女仔啦，梗係長頭髮冇戴眼鏡㗎。阿德又喺阿 Cam 眼前揚一揚手。哇！好翻啦，大佬，真係啊！咁就啱啦。我話俾你聽啊，逢係長頭髮冇戴眼鏡嘅女仔咧，多數都係青春可人，言行淑德、高貴大方、美麗動人。揾老婆揾女朋友，我最緊要揾呢啲。唉，大佬，你成日都話人哋嫌你盲，又冇呢個工作經驗、工作能力，唉，你咪一樣歧視啲四眼妹啊、短頭髮嗰啲。阿 Cam 雙手捧住阿德塊面，將佢拉過嚟，然後揼佢一下。哇！大佬使唔使咁大力啊 ？Alice 再望一望阿 Cam。平機會，阿 Cam 用特字顯示器讀純文字網頁。憑優惠券到經銷商購買 SINY 電鬚刨1個，可獲85折優惠。李生，好似用得幾好啊！我想試埋個 game 先。好。Alice 接手機，行開一邊講。Hello，係。Sawada-san, this is Alice. Chodomade, Mr. Go is right here. 郭生接過 Alice 部手機。Hello. Sawada-san， 你幫我睇下個 mon 咧，係咪話去咗遊戲版？平機會主任望一望。係啊，遊戲版嚟㗎。呢個咩遊戲嚟？砌圖嚟㗎。哦，原來砌圖。點啊？有咩問題啊？郭生同事上前按幾個掣，復原砌圖。試多次。唔同咗啦。Graphic 21、Graphic 22、Graphic 23啊！搞錯啊！點解會咁？同事再檢查。係咪部機有事啊？但係我哋睇冇問題啊，係李生讀唔到，應該唔關部電腦事。我都相信唔關部電腦事。李生，而家各三方面已經改善咗大部分嘅網頁，加咗純文字同埋黑白版本，但係遊戲方面仲未改善。如果佢哋以改善咗網頁作為和解條件，你認為可唔可以接受啊？郭生行翻埋去。我好滿意。但係而家淨係爭呢個遊戲部分未改善啫，最好佢哋能夠盡快改善埋呢個部分。郭生 Alice 好愁，咁我就好樂意去和解。好開心啊！之前我咪話俾公司啲同事杯葛嘅，今日我終於還擊啦。點還擊啊？
我喺個 rendezvous 度完全唔同意佢哋咯。阿 Cam 同 Kitty 又喺網上傾偈啦。rendezvous 咧係法文嚟㗎，即係見面啊、會議咁解啊。你都幾犀利嘅喎。係佢哋衰先嘅，如果佢哋有顧及我感受啊，就唔使搞成咁啦。郭生喺公司走廊發懵，劈報紙落地，入房又劈件褸落台。Alice 執翻起報紙，見到上面有阿 Cam 張相，同埋網頁公司而漠視失明人士權利、集資上市受影響嘅標題。網頁設計員玩電腦麻雀，係啦，直播。佢哋想辦法喺度打機。哦，唔係嗱，我只不過想示範俾你睇，呢啲嘢咧好難就咁用文字咧去表達嘅，呢啲始終都係 graphics-based design 嚟嘅。不過講咁多你都唔明啊，坐低先。話晒咧，你嗰個嘅砌圖 program 咧都唔係話好複雜咁咧，但係如果要從頭寫嗰個 program 嚟講咧，坐啦。我就勸你咧，就不如送個頭獎俾佢好過啦。佢肯我做少好多嘢啊！喂，究竟幾多錢啫？唉，總之唔平啦。唉，我如果區幾萬個萬人使咁多錢啊，真係唔划算。喂，你咁諗啊 out 啦喎！嗱，你應該高步啲咁諗，你就唔係為嗰幾萬個盲人，係為全世界嘅盲人。嗱，你諗下，我呢個 World Wide Web 嚟噶嘛，咁世界各地嘅網友咧都可以睇得到嘅。你咁樣會唔會覺得自己偉大啲又舒服啲咧？我舒服有咩用啊？budget over 咁多，到時到我老細唔舒服啊！喂，講真喎，如果你開頭喺 design 個 stage 咧已經考慮埋其他呢啲嘢咧，就唔會咁難搞喎，又唔使翻轉頭，又要再從頭改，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同埋金錢啊！設計員翻查資料，咁你而家改唔改啊？哦，原來呢個 program 係 Steven 寫嘅喎。咁即係點啊？佢咧就啱啱俾人挖角跳咗槽，咁短期內要改佢個 program 咧，我諗到幾難啦。你唔早啲講。評機會咁大家都到齊啦，我諗我哋可以開始噶啦。OK，咁關於我哋。郭生示意男同事收聲。我諗我哋公司已經做咗好多改善。現階段因為技術上嘅問題，唔能夠咁輕易更改程式，要再作長時間嘅研究。希望李生你能夠明白我哋嘅難處。咁我都明白，一定係有困難存在㗎啦。但係我好想知道個問題出喺邊一度。嗱，係錢嘅問題啊，定還是係技術上嘅問題咧？若果係技術上嘅問題，阿郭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係乜嘢技術上出咗問題？係一啲好 technical 嘅問題。我諗講咗，李生你未必明白。咁我都驚我自己唔明，所以我想麻煩阿郭生你將啲咁 technical 嘅問題寫低俾我，等我親自拎去問下啲專家。郭生皺眉，面有難色，阿 Cam 就誓不低頭。評機會門外面，郭生衝入 lift， 阿 Cam 咧就撳開 lift 門。你放心，等我實等埋你嘅，通常係啲人唔等我嘅啫。有時候唔等得咁多嘅，如果個個都等埋嘅，咁咪成個社會都拖慢晒。落到商場地下，郭生出 lift 直行，阿 Cam 就攞住手杖轉左。郭生諗一諗，翻轉頭問阿 Cam：喂，咪行住！你點解係都要針對我哋嘅啫？香港我哋有好多鋪頭都冇照顧你哋嘅需要噶啦。郭生指一指旁邊餐廳：你投訴啲餐廳啊？佢哋啲餐牌啊冇聲讀出嚟噶，你盲人都睇唔到噶。佢又指一指賣嘢嘅攤檔。仲有啊，投訴埋做電子技術保嘅公司啊，你哋都用唔到啊！佢督住一個廣告。咩？遲啲出呢啲輕觸式手提電話，冇掣撳嗰啲啊，你都係用唔到噶。你唔會告埋佢哋？我唔係想針對你哋。香港地口口聲聲都話發展資訊科技，又話 e-commerce， 又話網上購物。我連個網頁都睇唔到，我點樣網上購物啊？就算連香港政府部門有啲網頁，我都係用唔到㗎。仲話搞公共服務電子化添，嘥氣！科技股就升到爸爸聲。咁你要嘈個政府咯，你嘈我都幫唔到你好多㗎。嘈過政府咯，哈哈哈！下次 rendezvous 見啦，惡苦啊！阿 Cam 離開，原來 Alice 喺郭生後面睇到晒。網友 Kitty 喺網上聊天室：我話你知啊，我係短頭髮、戴眼鏡嘅，不過唔緊要啊，橫掂你都睇唔到啦。點解你要咁做？
你夠冇話俾我知你係盲噶啦。你係邊個？我知道你係邊個。下次喺平機會嘅 One Day Wu，你會見到我。應該係話我會見到你。另一邊嘅 Alice 又係上網傾緊偈。阿 Cam 愕一愕，似乎估到網友 Kitty 嘅真正身份，佢頹然喪氣。郭生喺公司走廊一路行，一路諗翻起平機會主任嘅說話。殘疾歧視條例嘅精神係保障殘疾人士可以享有同其他人一樣嘅平等機會。其實李生係有權根據法例去告你哋嘅。不過而家李生選擇咗向我哋投訴，睇下可唔可以用和解嘅方式去解決件事。你哋考慮下啦。Alice 喺郭生嘅房門口見到佢愁眉苦面。你講叫我盡快搞呢單嘢，如果唔係，就揾第二個坐呢個位。Alice 喺屋企上網，佢除低眼鏡，合上眼，伸手觸摸前面嘅屏幕，同時想起郭生嘅說話。你用唔到個網頁，關我咩事？你究竟想點？佢喺聊天室問阿 Cam， 你嘅最終目的究竟為咗乜嘢啊？平機會，我嘅最終目的係乜嘢？阿 Cam 除低墨鏡，露出佢有問題嘅雙眼。我只係希望社會各界喺發展資訊科技嘅同時，唔好疏忽我哋呢班傷殘人士啫。今日我好彩，叫做上到你哋嘅網頁，但係嗰日後你哋設計嘅每一個網頁，都係我哋上唔到、用唔到嘅。我好驚有朝一日我會被社會淘汰。阿 Cam 向郭生佢哋講完之後，戴翻墨鏡，喺另一邊嘅 Alice 除低眼鏡望住阿 Cam。阿 Cam 喺行人路上面邊行邊諗。老實講啊，我都唔中意成日投訴人嘅。你估我好得閒咩？我知道好多人都未必係有心歧視我哋嘅，而係忽視咗我哋嘅需要啫。Kitty， 唔係 Alice， 我扶你啊！我打個 ICQ 揾你，但係你冇覆我，我以為你傻啦。Alice 扶阿 Cam 一齊過馬路。Alice 啊，你真係好人。由嗰日開始，我覺得短頭髮同埋戴眼鏡嘅女仔都唔錯。劇中片尾附上3段蝦碌嘅片段。香港電台與平等機會委員會聯合製作。多謝晒。本片口述影像部分由香港盲人輔導會製作。